咁你撳到可以睇到。喂，hello，大家好。就我哋好似呢個台咧，好似係咪好似真係第一次開直播啫喎，係嘛？第一次直播嘅，咁啊，今日係講金直播嚇，咁又唔好望到我就以為係股票。咁啊，講金最主要其實就係想同大家分享，除咗股票之外，做啲咩特別嘅資產同埋特別嘅嘢，我哋要知道。咁啊，今日咧就好榮幸㗎，係咪好榮幸？好榮幸嘅，我捉佢嘅其實係啦。今日無端端得閒又，好有緣分咁又好似開下直播喎，開一陣喎咁樣，就講一講即係最近有咩搞作啦。最近啱啱我哋個標題可能就寫究竟買樓收租好定係我哋買股收息好咧？股票收息好啦咁樣。咁我諗呢個直播呢個系列咧，就希望啊，如果大家嘅反應支持啦，你有 like 啦嚇 comment，咁你 share 咗俾朋友仔，就每個禮拜我都揾阿 Eric 過嚟同大家一齊做直播。咁個直播一定係關樓市事嘅，因為樓市我諗大家都好多人去講唔同嘢，好多朋友就有啲人問我嚇，咁啊都有朋友問我嘅。買樓好唔好啦？咁你問我就買股票我答到你啦嚇，買樓我就梗係問下 Eric 啦。咁你話買樓得唔得？咁而家唔係究竟低唔低？究竟個回報高唔高？點樣計個回報？咁啊成日話4厘、3厘係咪真係有咁多厘收翻嚟咧？有冇啲隱含嘅陷阱咧？又話調翻轉，咁幾多厘先叫好咧？咁而家 Eric 佢自己又會唔會有咩買樓嘅時機啊等等啊？超啲傾下啦，係啦，咁同埋。Eric 就係最前，即係好前線㗎。呢排我啱啱頭先聽佢喺隔離聽佢打電話，我都未停過，都冇停過，係啦。咁啊頭先見到有地方成啲租盤咧係辦公室嚟㗎，都係啲黃金地段係租晒。係啊，你可以講，我哋可以講其實寫字樓嗰啲咧，其實我諗其實好少人即係開 live 或者譬如話講寫字樓真係好少啊。係啊，啱啱即係打去即係啱啱電話收咗線啦。我哋點解開呢個 live 就係哇，原來個寫字樓原來咁誇張喎！我打電話去咧，問啊嘛，海港城有冇樓租啊咁樣？冇咯喎，係啊，有冇裝修？一間都冇，有啊，好舊咯，好殘咯，就係跟住又問其他，好似真係冇乜選擇啊，係啊，所以會唔會係即係啲人落咗嚟香港，即係開公司咧？會唔會有人喺新加坡？可能翻嚟香港啊，會唔會咧？我唔知啊，其實。不過我係 feel 到係幾勁。諗下呢個真係同我哋嘅認知好唔同啦。認知上邊我哋見到周圍行啲鋪頭真係好多執咗。嗱，銅鑼灣、灣仔、旺角、佐敦油麻地都叫旺啦嚇，跟住九龍嘅旺個旺個旺，好多都執咗。但係你發覺寫字樓竟然租得咁誇張，咁其實呢個又唔使咁多諗法嘅。其實有時候好簡單，就係營商嘅模式去變咗。我今日咧好食，我今日睇個IG 啊，佢 fit 我咁啊咩咧？杭州個地方全部酒店嚟嘅，嗰棟酒店佢做嘅 GDP 等於幾個鎮。點解咧？原來係直播網紅地。即係嗰啲人而家租個地方嚟做直播啊？係全部佢係全部網紅喺嗰棟酒店入邊，好多間房一層啊。咁好亂喎，咁好亂喎。全部都係8成9成嘅女仔，啲人講笑話。如果你做男仔想揾啲靚女見靚女咧，去個應徵保安。但係重點唔係個，仲有一層，佢一層嘅 GDP 個 GDP 都係人哋一個鎮啊，好誇張。咁所以你諗下，連個消費模式都變咗，呢個好唔同。咁所以調翻轉啦，鋪頭冇，但係寫字樓咁多人租嘅時候，係買啲先兆咧？我都覺得呢個可以。阿 Eric 每個禮拜即係我哋如果有機會直播咧，就唔一定啊，得閒先至開，唔得。唔係呢個要 promise 啊，要 promise 啊，一個禮拜盡量開，都唔知其實另外一方面啦，即係講笑咁講，我唔知有冇人睇，有人睇先開。第一次開直播咧，冇人睇，冇人睇你過嚟講嚟做乜 Q 咧？係咪先？咁所以睇下大家有冇繼續睇一個反應咯，係啊，即係話啊，傾下偈，傾下樓市好冇咧？好啊，係啊，或者譬如話啱啱講個話題話啊，用咩收息好啊？其實好多人都想知啊嘛。係啊，其實因為好難得嘅，你諗下嗱，就係地產啦，正常就係一係講樓嘅啫，一係就講寫字樓嘅啫，一係講鋪嘅啫，就好少有樓啦。有寫字樓有鋪都有做嘅一個叫做專業人士係好少嘅，因為正常係分開3個㗎嘛。等為 Eric 你自己啦嚇，你係自己嘅公司，咁你會接觸晒咁多個唔同嘅 sector，亦都係咁多個唔同嘅客人好順利去揾你啦。咁所以你有機會接觸到三個範疇。咁嗱頭先講咗啦，寫字樓
你就啱啱用閒巷揾你幫手啦。咁你見到係好旺啊嘛，係嘛？我見到話係唔止海港城，有其他地方都話都話租晒喎。啱，其實我哋食飯嗰陣時咧，係我喺度打電話，嗯咁我問啲老友，喂譬如話啊 IFC 有咩租啊？打下譬如我要1萬尺，喂1萬尺你以為即係以我哋認知，而家呢咁嘅時勢，邊人做啊？啦1萬尺係咯，冇，完全租晒。我問 IFC，我都唔知出唔出街㗎，不過算啦，照講。得唔得㗎？得㗎。IFC 得嘅，得㗎，係咪得㗎？真係得㗎。唔理啦，開咗就算啦。喂，IFC 喎，喂1萬尺有冇啊？冇啊，最大幾尺啊？有個2000幾尺啊。咁啊，如果呢叫細㗎啦，係咪？呢2000幾細喎，細。1萬尺就，你等啊，等到可能下年嘅6月咁上下睇下有冇啊，先至有間1萬尺。哇，咁誇張咩？我以為好多，即係以為好多啦，以為吉晒寫字樓，即係寒冬啊嘛。我之前聽，不過其實係跌咗好多嘅。如果成個寫字樓咧，個價錢有啲真係跌咗七成㗎。係啊，但係邊個區度啊？可唔可以講？區我諗譬如話金鐘啊嗰啲，即冇啦。咩中環中心嗰啲，其實都係即係你睇有陣時我哋喺度碌啲譬如話媒體咧，其實都好多蝕讓啦。係一半以上就梗㗎啦。咁有啲如果譬如話你摸頂嗰啲，可能真係六七成都有啊，好誇張啊。咁你鋪都係啦，鋪都，但係我估唔到，即係我啱問，哇，竟然係可以。要揾嗰1萬尺，但係個租金方面咧，大約咧有冇跌咁多？租金嗱，其實我唔係好熟寫字樓，但我會問下，即係得閒耐唔耐傾下偈啊嗰啲啦，即係我都會睇嘅，耐唔耐同啲老友睇。咁其實係平咗嘅，係平咗嘅。但係比最高峰期嗱，以我認知，我唔知啱唔啱，我有錯就更正我。如果譬如話 IFC 第2期咁先算。以前最高峰，我諗係全球差唔多最貴數一數二㗎啦。佢2字頭嘅200蚊尺嘅，係啊。而家我問啲老友，佢話去翻可能83、84蚊尺係咁上下，即係跌咗差唔多有3成度，租金跌3成，但係個價又跌得多喎。但係冇嘅，因為其實可能有啲地方可能跌得多啲嘅，係可能 IFC 甲級。冇啊，其實你唔係一定喺度做生意噶嘛，你要個門面啫嘛。咁可能係嗰度係冇跌咁多咯，抗跌能力可能係高啲咯，可能係係啊，所以我覺得係跌咗嘅。不過哇長得咁犀利，真係好旺喎，好似係嘛？咁即係今次個 idea 就係究竟寫字樓個位見底未咧？咁但係我諗大部分觀眾呢個咧，可能未必咁有呢個叫做熱情去好奇心去諗。調翻轉啦，重點啦，樓咧。樓啊！我想補充寫字樓一句先，因為其實如果寫字樓咧，即係其實啲人啊，即係成日都接觸唔到啊，唔知啊，以為哇寫字樓一定好慘啦，好差啦。咁我自己覺得就我唔睇過，我唔知咯。係啊，因為其實樓你每日問㗎嘛，會唔會每日去問寫字樓咁得閒咧？因為我哋就會有客，我就會去問。咁啊所以即係呢個頻道好，我哋咪得閒咪傾下咯。究竟個市咩情況，咪講下咯咁樣。不過你啱問住宅，如果問住宅之前咧，我都想講其實鋪就差啦，即係鋪真係堅差。因為我哋譬如話行出去食飯嗰啲，哇間好似執晒咁，間都好似唔掂咁樣。同埋我有陣時上去Facebook 嗰度碌咧，又各間又要頂租，跟住又話要退租啊，成好差。你之前有個客咪揾你搞，即係可能想揾間鋪頭啦。咁其實揾嘅過程順利，多唔多鋪租出嚟㗎？死啦！咩客租啊？喺旺角嗰個。哦，係啊，喂，嗰個搞笑啊！嗰個係顛覆咗我認知。喂，分享埋啦呢啲。呢個係啊，呢個都幾得意㗎。我冇嘢唔講得係咪先？呢度係咪先？你唔好開名咯，唔好開嗰個。冇唔會啊！我哋又唔開名啦，係啊，唔會開名啦。咁有啲人即係顛覆咗我認知，即係有啲人而家係其實我有個朋友都開嘅，咁佢開夾公仔。夾公仔鋪，咁其實咧，我之前叫我哋個客啦，或者譬如話其他客都問我，喂，夾公仔鋪想租一個，係啦，咁我哋就喺旺角嗰度睇，其實都平咗好多嘅，係啊。不過咧，佢夾公仔鋪咧，佢有啲唔租俾你，即係其實唔知你有冇經過夾公仔鋪咧？而家好似成個賭場咁啊！我都試過去玩過啊！我見隔離嗰個咧，好似夾100幾蚊，又夾到個龍珠，又唔知咩喎，哇！又夾海賊王嗰啲。
度搞，我又喺度玩300幾蚊，一個都冇，嬲嬲地以後都唔玩啦。不過真係好多人喺度賭。你覺得業主唔中意嘅原因係啲乜咧？係咪個生意覺得係唔係持久啊？唔係可發展，定係覺得佢做唔起個鋪租咧？因為做飲食咧有機會咧做得旺咧帶人流啊嘛，係咪咁嘅意思咧？其實我就覺得，如果係我咧，我撲到去租，有乜所謂嘅？你好個吉睇到係咪先？我都唔知啊，我問下個業主一睇到，我真係問你做咩唔租嘅係咪先？有難得個租客喺度喎，我撲到去租啊！如果又唔係好旺，係我唔知，可能佢但租金又冇話特別平嘅，冇特別平嘅，即係正常租㗎嘛都係。金嗱，其實有啲係咁嘅，得打下譬如嚇，有啲可能租俾地產，有啲發展商。地產係租得貴啲嘅，咁你食肆啊嗰啲佢好平民嘅啲價錢，地產會租貴少少。咁如果譬如話對地產有少少認識，其實都知啦。一打譬如可能一個位我租俾間餐廳10萬咁先算，租俾地產30啊50啊，可以係咁嘅。倍數。即係我唔知個倍數係幾多倍啦，但係可以貴啲嘅。有啲商場係咁嘅，咁同埋佢即係會咁你。地產俾得起錢啊嘛，同埋佢會呃到你去嗰啲角位啊嗰度，係有啲就會係咁咯。我知道係啊，不過唔係個個商場係咁啦，當然係啊，因為不能代表全部嘅。係啦，係啊。咁鋪又講咗啦 ，office update 咗啦，咁大家其實 office 嗰個情況咧係比大家想象中更加好啊！我想講，即係我聽到隔離都覺得好似係好，即係經濟就可能冇想象中咁差。唔係啊，因為我啱啱問嗰啲咧，可能集中都係甲級啊。咁你乙級嗰啲點樣咧？其實好似我哋呢棟點樣咧，都有吉鋪嘅，都有吉盤嘅，可能係大公司會唔會翻咗嚟香港先咧？即係唔知係啦，特別可能係金融嘅公司，因為你揀親嗰啲地方都係同金融相關嘅。佢哋下不過算啦，講埋啦，佢哋都唔睇咩㗎啦。個個都嚟都有149㗎啦，可能個個係咪都係金融公司啊？有機會係金融公司可能係金融公司可能某啲上市公司即係港股上咗市啦，係咪喺香港攞翻個落個腳點都可以諗咧？咁可能係咁咯。同埋喺之前啦，早排我 family office 個政策，咁係真係多咗好多公司嚟香港，所以啲人就話即係令到香港重新成為國際金融中心，係冇機會咧？而家唔知，但係睇個租嘅市場咧，OK 嘅，係 OK 嘅，係呢個係緊要嘅。咁一定入主題，真係入主題㗎啦。今日個主題就係買樓收租同買股收息。兩 part 啦嚇，係咯，我哋大家分享啦。不如譬如即係睇下，譬如話有咩收息，或者買樓有咩收息咁樣。嗱，我哋先講邊 part 咧？嗱，買股收息，我諗我都係講下嘅，因為我諗收息方面我都成日問我啦嚇。咁其實我個人咧成日講嘅收息咧，我自己咧係唔會假設你得3萬咁計啦。假設嗰隻個股佢要嘅本錢好大，因為佢用手數嘛，香港港股啦。例如你有30萬，你只係買夠2隻個股嘅話咧，我係個人係絕對唔會淨係買2隻個股收息嘅。買股票收息嘅最大問題係在於啲咩？在於因為佢驚個價跌啊嘛。所以其實我想講，而家我哋香港好多唔同嘅 ETF 收息係非常之好，係真。因為 ETF 個好處係佢一籃子啊，一籃子嘢就係你可以買好多個分散風險，你唔會得隻股票。好似我成日記得有觀眾嗰時好慘啊，而家好翻啦，好翻啦，點解好翻咧？佢22年開始就21年年中開始定投港鐵66，為咗收息，其實好多人係為咗穩陣，好多人係買港鐵收息嘅喎。22年去到24年，我見我屋企即係我阿媽係我阿媽，只會睇直播唔會睇嘅，諗佢買成日都有啲港鐵信嘅，即係咪有港鐵啊？我估係啦。係咪買車飛咋？唔係啦，嗰種信咩得鬼閒幾種信咩？係啦，2蚊搭車係咪先？雖然有贊助。咁所以個重點你知，港鐵由21年跌到如果真係24年啦，年最尾跌咗超過50%。你未收過6厘息，或者最高峰嘅計翻嗰個，因為厘其實點樣計？厘好簡單啫，你就係收嗰個股息，除翻你買入價就係其實個厘數㗎啦。但係其實調翻轉啦，如果喺高位買嘅話咧，個厘數冇咁高㗎，因為你份母大咗啊，大家明白嗰個方面係咁樣計啊。咁調翻轉，所以加埋可能都冇5厘息。你揾嗰5厘息，你蝕咗50%嘅資本，呢個係好唔划算。所以喺我心目中收息咧，而家呢一刻咧，特別而家25年啦，我見到好多唔同類別嘅 ETF 啊，你可以慢慢揀啊。咁揀點樣揀？你有機會可能睇翻我哋孫子個 channel 啦，或者得閒我再講多啲。但係搞簡單啫，就係
揀嘅不外乎3個緊要性。第嗯一個厘數啦，一定股息係率啦。咁而家基本上係普遍啊，大部分嗰高息 ETF 啊，我諗都有成6厘6厘半係最少， 6厘可能叫做弱㗎啦，弱㗎啦，弱㗎啦弱㗎啦，最多嗰隻就8厘係保證或以上係啊，有啲係叫做例如佢係特別啲嘅特別策略嘅 cover call 嗰啲咧，個10幾厘十幾係啦，只要個市唔係下單一即急跌嗰只咧，佢呢個厘數已經維持到。咁你諗下有10幾厘，有8厘，8厘嗰個係仲要咧，佢根據 back test 根據回測係啊。係5年升咗1倍到嘅。其實我上次我有去聽嘅，講埋佢3145啊嘛，華夏嗰只啊嘛。上次佢第一開記招我有去，你冇去啊嘛？我冇去係嘛？咁其實佢有講啊，佢話佢盡量唔想，因為大家譬如派完息之後，佢個股價會減咯。係佢係盡量唔想，佢哋盡量唔想令個股價喐咁樣嘅。佢話因為咁講，佢盡量有好多唔同 ETF，有啲 ETF 係會由個資產入邊派出嚟，係啦，有啲就冇錯唔係資產入邊派出嚟。咁啊，佢嗰隻就唔係資產入邊派出嚟，係咯咁變咗就所以其實我聽落我都覺得吸引，我都話喂有機會我都轉少少過去。我買咗，因為我買咗啱啱我哋講嗰啲咧，其實3416我自己都有買啊，係啊，我都有派息啦。好幾隻我都買啦。3416就派17啊嘛，上年17，係啦，今年佢而家佢17每個月派係派1點幾啊嘛，係咯，我有買啊，我有買啊。不過我啱啱你問，即係我自己嘅部署，我可能啊嚇，我見到個市咁誇咧，因為我23年我就將層樓賣咗，因為因為最唔好事好嘢喎真係。因為唔係嗰陣時，唔係有緣，即係我覺得係緣分嚟㗎。即係嗱，我賣完樓之後咧，離曬譜即係嗱，即係賣完樓之後，我唔想賣樓嘅，即係嗰一排就咩諗法咧？咁我爸爸啱過身啦，因為嗰一排我啱啱賣完之後咧，即係個天整定嘅有陣時啲嘢，誒原來發覺咗我爸爸有癌症，其實有啲嘢係整定嘅，我覺得係啊。咁當時係咪要錢咧？咁樣即係唔知，係啊。咁所以就問，使唔使教一教佢啊？好似冇電喎 Anders。麻煩你係嗰個 mon 唔記得條電掹咗喺嗰個位。係啊，就未停住嘅，你放心。係都 OK 嘅，應該未停嘅。係啊，係啦。咁啊，所以我覺得就係咪一個上天俾我指示就，喂你要咁樣做，所以有陣時啲嘢冇得強求。咁啊唔係，即係有啲人話，喂你咧死好彩啊！嗰個時間咧，成個樓盤係借你賣到，借你賺錢，其他全部人衰。但係其實你有冇諗過？喂，原來經歷過啲嘢喎，每個人都唔同經歷喎。咁樣咁講嘅有緣分賣咗啦，咁賣咗又賣得個價又靚啦，又有買家啦。咁唔係最靚啦，23年跌咗落嚟㗎啦，最高峰咧，即係我賣嗰陣時800幾啊嘛，最高峰係1200萬嘅樓上賣。咁你冇得同最高比嘅，但係即係覺得差唔多就算啦，就 OK 啦咁樣，係啊。咁呢個係物樓啦嚇，咁啊而家就講收租啦，收息啦，收息就10幾厘8厘。咁而家嗱樓嘅租厘數回報大約幾多咧？其實我自己啦，我用翻我自己第一身嘅可能嘅諗法啦。其實我自己有問啊，有講最近有啲咩樓可以收租？我有睇我喺度睇淘大得唔得咧？舊嘅嗰啲人喂淘大又舊又爛又殘又幾廿年樓做唔做按揭啊嗰啲，但係你唔好理，人哋可能400幾萬，你可能收4厘零，我計過4厘零，400幾萬佢一租一個月幾多錢啊？大約我諗佢16000啦，我估啊，有16000蚊。我估又係啊，你其實你 OK 嘅，真係 OK 喎。我諗如果你買落去做70%按揭，如果係保都唔會保好多，同埋即係我買個新樓，我可能我又買個舊樓，因為新樓最慘一樣嘢就係即係大家譬如我哋最近都幫人買咗，即係啟德啦叫做咁，可能500幾萬。佢可能收得可能15000-16000蚊，咁但係嗰2000蚊其實已經去咗管理費咯喎，咁仲有差餉咧，係咁佢計翻落去，咁呢度都係數嚟噶嘛，咁所以我自己就會覺得，我好唔好？如果我係要穩定少少嘅，我唔係搏佢要增長嘅，我就不如買落去咩類似係淘大、 4厘3沙田第一城， 4厘3係啊，呢啲會唔會 OK 咧？因為其實某啲咧，譬如話沙田第一城咧，會俾啲咩人搶貴咗咧？學生，佢搶貴咗你㗎。仲有一個優點，佢唔可以1個月俾你㗎，你都冇收入證明，點咩啫？佢係一次過俾1年你，
係啊，所以我覺得就仲有 OK 咯。紅磡都係，紅磡都係。紅磡得翻咩咧？紅磡可能得翻黃埔。紅磡我話細個做啦，03到05年喺嗰度做啦，可能得翻黃埔花園同黃埔新村，可能舊少少嗰啲嘅回報會，即我自己唔中意買你新樓可以買單獨，即係如果譬如話舊少少嗰啲咧，我唔中意買單獨，因為嗱我買翻嚟好簡單嘅啫。咁我要賣翻出去噶嘛，咁佢都冇一個指標性喺度，所以我自己又中意買一個屋苑咯，即係點都可能2-3棟啊、幾座啊嗰啲。因為我以前第一個自己買翻嚟嘅物業就係買德寶啊嘛，德寶花園啊嘛，都係個屋苑形式，係咯。德寶大家知邊度？九龍灣德寶九龍灣咯，好出名啊！我位都係九龍灣一個叫做。其實佢幾方便啦。其實我上次我都有去過。咁佢隔離有淘大，跟住有條天橋駁過去喎。而家仲方便咗㗎，之前而家起嗰個叫做松歐一個叫做社區定乜鬼啊？叫西九嘅嗰個叫做 Sports Centre 加埋啲 Art Centre 夾埋一棟嘢嘅，一嚿嘢我唔記得嗰個叫咩，一棟啱啱起完嘅，起好耐㗎啦，起咗起碼有5-6好似方便咗啊，5-6年以上啊，所以其實好似都唔錯，所以我唔知我眼光如何啊，咁我就會去了解咯。呢個係我哋平時朋友傾啊，或者我屋企人啊傾咧，都係咧，我發覺咗個道理就係咧，其實咧你買樓收租嚟講咧，唔好買新樓，調翻轉喎，租樓住咧，住新又好喎。係啊，所以我覺得係咁樣，咁係 OK 㗎。所以係嘛？我嗱，打譬如我收咗租翻嚟，咁我打譬如收咗16,700，咁你咪加少少去租間新樓咯，又有會所，咁佢俾嘅管理費佢又貴啲，我覺得係筍咗㗎。我覺得係筍咗。你又可以搬嚟搬去喎，係咪先？係啊，我覺得筍㗎。特別有啲如果信風水啊、信命理嗰啲，因為有啲位會轉啦，有時會中意搬嚟搬去咁樣住，都唔係。咁阿蘇文峰都係啦，蘇文峰好中意搬嚟住啦，佢永遠嗰層樓都租俾人，佢嘢租人哋層樓啦，一樣係。原來我都係同佢差唔多。係啊，你都係阿師傅咯，阿 Eric 師傅你好啊。咁啊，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位其實係緊要嘅，即係好多人可能調翻轉，我買層樓新嘢翻嚟租俾人，咁啊好唔抵嘅。新樓係自己新樓要租嚟住咧，管理費真係好貴，我想講好貴。係啊。新同舊樓好差，如果用租，如果差嗰個每一尺有冇3倍啊？如果真係可能同一個地方差唔多地方，我諗有兩倍幾3倍可能差。差好遠啊！個管理費差好遠。你都係有資人啦，你嗰間租幾錢啊？如果我而家租我租人哋嗰度。租咪租客嗰個啊？我即係我租嗰度。係啊。2萬幾咯。唔係，你租即係你收租嗰間啊？租俾人萬幾咯。萬幾係咯。管理費幾錢啊？2000。哇！1000。我1000。1000。10%啦，30%咯。哇！咁其實都唔抵嘅。好唔抵啊！俾我揀，我未必會揀。我係啊。但係有啲人就咁諗啦，即係喂，我要新樓係咩意思咧？我會唔會搏佢升值？係啊，即係升值潛力會唔會大啲咁樣？係啊。其實咧，即係講開樓盤咧，我有啲見解嘅。即係而家咧，即係啲人話啊，輕冚冚話哇天曬天，即係唔係踩佢台咁天曬天，其實比以前咧。你有做可唔可以講？其實講咯，咪講得係咪先？唔認得我啊，阿雷霆。其實天曬天，你而家攞出嚟個價其實貴咗啦，叫做我當你貴2-3成啦。咁其實我覺得，如果你貴咗2-3成，啲人去抽，其實可以揾隔離嗰啲盤咯。我睇一睇先。其實天曬天係咩盤咧？我就想問喎，真係想問喎。同埋點解天曬天咁出名？可唔可以講幾句？其實天曬天個優點其實之前講過嘅，係近商場。佢其實樓下地鐵站就可以駁到去地鐵站啊嘛，樓下個出口同埋會所靚啊嘛。我去過嘅，真係靚嘅，堅靚嘅 ，OK 嘅，係啊。咁天際會所啦，新鴻基啦，地鐵啦，商場啦，有 Sogo 啦，又近睇演唱會啦，係啦，又多 friend 啦，係咪先？係咯。但上面租俾人又多內地人士過嚟，你可以租貴啲啦，係啊，唔錯噶。回報幾多啊？嗰邊租金唔高㗎，其實過唔過3啊？想知嗱，即係打下譬如同區，即係天曬天打下譬如你可能買間，我撳下先，我費事講錯啊，你等俾少少時間我，因為直播啊嘛，冇準備咁大佬，喂嗱林真係堅開㗎，喂真係真材實料同你分享啊，大佬係咪先？嗱，而家睇住啦，嗱我而家睇咧，即係大家研究下啦，308尺啦，我當你，咁你308尺，我諗你一房，我諗你唔會租超過2萬啩，有錯請更正。應該唔得。有錯請更正，可能你挨住2萬都唔頂嘅。嗱，我哋租出去，我哋買翻嚟就700幾萬。其實咧，所以即係點解咧？我哋個朋友就買咗，即係所以我點解我哋個朋友，我介紹佢哋咧就買跑道區咯。喂，
大家都係啟德，當然佢嗰度遠啲，你買嚟收租啫嘛。嗱，佢買翻嚟500幾萬，佢租167，喂，咁呢度買翻嚟可能700幾萬，仲要抽到唔知，即係又唔知抽唔抽到喎，係咪先？啱問三厘啊，都係問三厘。其實嗰個咧即係其實嗰個我都唔想講，因為點解咧？嗰500幾萬咁幾間想自己做晒佢，喂，真係得幾間喂？成個跑道區一房500幾萬，筍到癲，萬幾蚊尺咋，真係。咁啊，條數啱喎。即係我哋計過係好三厘到尾同埋3厘都唔夠咯。係咯，個分別。如果咁計，你要個靚啲定係收音機靚啲啊？第二個唔係好方便嘅，可能平少少咯。但係跑道投資嚟計，跑道區有冇靚景啊？冇。其實跑道區嗰間就望少少海添，係嗱海一線海景，一線海景。係啊，非常一線海景。不過如果俾我揀啊，我不如問你先啦。如果俾你揀，你會點揀？唔係自己住定邊度先？係咪自己住先？你話咯。如果我自己住嘅話，就應該揀頭先跑道區。如果我租俾人咧，就兩個都唔揀，揀舊樓，一定要揀舊樓。哦，租俾人啊，咁都係跑道區啦，佢厘數高啲啊嘛，3厘8同埋3厘喎。但係兩自己住嘅優點就自己住，可能自己住嗱，我代入翻可能啲客人啊，或者譬如話啲用家啦，可能會揀天璽天嘅原因就係我會近地站翻工咯，因為你而家你坦白講，跑道區有啲咩唔好咧？佢係唔方便嘅，因為佢係而家要轉架巴士出去，咁嗰架巴士又唔係成日有啦，係啊，我唔知小巴我唔知去邊啊，我因為我去親我都係揸車去，我好似搭過一次，好似發展商嗰啲出土定係唔知咩過去嗰邊嘅啫，係啦，其他我都好少唔揸車過去啦。咁所以而家係唔方便㗎，即係，但係你話收租咁所謂租客住，因為我自己住係咪先？如果俾我就唔會啦，即係如果俾我自己揀，如果兩個自己住，我可能真係天璽天，貴少少可能都天璽天。咁係方便好多嘅，即係大家譬如買餸，係啊，方便好多。咁買餸你啟德你唔會去樓下咩 City Super 乜乜鬼，我唔知係咪 City Super 我唔記得咗。咁嗰度隔離有啲咩啟晴邨，啟晴邨邊有嘢買㗎？嗰度有街市其實好，不過嗰度其實都係比其他街市貴少少嘅，我知道係，不過就比起樓下嗰啲商場嗰啲嘢貴啲咯。即係你話如果生活咁計，其實啟德 OK 嘅，好住嘅。我曾經諗過，喂幾好住喎，嗰度有會所喎，即係我睇邊度都係嘅。即係我有個唔知優點嘅缺點，我睇邊度都係靚。睇下，我覺得我又中意咗呢個。幾好啊！唔係，因為其實你賣任何做銷售任何嘢都好咧，你唔中意一樣嘢，你好難買佢。冇錯。係啊，即係你好難介紹俾客噶嘛。我就係話，我自己中意咗先，咁我就會好想介紹俾啲好嘢俾個客咯。係咪先？即係我就會。咁呢個係合理嘅。咁你唔中意點樣賣出？等於我哋以前做生意都係個 product 你自己中意，O K 啊。咁你覺得真係好食啊，啲嘢真係賣咗俾人，咁啊你食得都開心啲啊，咁咪點樣賣？咁啊，但係其實有想講咧，頭先講厘數咯。嗱，股息咧就有咩支出咧？收股息收嘅支出就有機會你個 stamp 啦，你有可能個平台有收費啦。嚇呢個收費啦，但係咧其實咧我想講樓咧收租咧個租其實嗰個厘數咧其實唔係咁正確，因為好多嘅支出咧係未計嘅喎。直情係話俾你聽踢爆佢啦，因為唔係踢爆，因為其實嗱呢樣嘢咧，其實我哋之前我做銷售啦，有陣時會做啲 training。其實幾年前我其實聽過人都幾叻喎，識用呢個 training，即係呢個方法去 training，去話俾人聽係點樣計條數。咁其實其實我以前入行啦，03年嗰陣時咁有個叫做師傅啦，係啊師傅。咁啊咁佢就以前教一教我，喂其實咧個樓應該點樣計嘅？咁啱譬如我哋計咧，成日啲人計啊，我哋計租金回報，我哋點樣計咧？個租金年嘅收入，再除翻嗰個樓價啊嘛，咁好簡單啫，係咪先？唔啱啦。喂，咁我都未，我應該計我攞幾錢出嚟，再減翻個利息去計啊嘛。咁其實個厘數你有機會計得好啲嘅。其實啲人點解發達咧？因為以前啊，因為其實佢用槓桿啊嘛。即係打下譬如我以前90按揭，我40萬我 hold 住，我打下譬如40萬我 hold 住400萬樓喎，係咪先？咁但係當然90按揭唔可以收租啦，我唔知有冇人偷雞啦，我就一定會絕對唔會做啲咁嘅嘢，係我都聽過啲人好似賴過嘢，咁所以我一定唔會。咁所以如果譬如話七成按揭我400萬，咁我攞82萬出嚟，係啊，咁我其實每個月可能收幾多錢租啊？嗰度係收400萬收萬，我當你萬蚊我當係10幾萬租，咁你幾多厘？你咁計你都10厘啦，係咪啊？都10厘啦。咁當然我哋要扣翻啲咩咧？
咁你咪利息扣翻個利息㗎嘛有，咯。係利息支出。咁扣翻個利息，咁嗰度冇10厘，咁可能計翻，可能都我估啊嚇6-7厘，我諗都有嘅。我估係6-7厘點都有嘅，即係唔係話啊你計喂成日啲樓3厘點生存啊點剩啊？我諗係唔係咁計咯？我自己覺得要用計槓桿個數去計。係啊。但調翻轉啦，減翻個利息，減翻個管理費，減翻個差餉，咁你就可以計到究竟我實際我攞出嚟幾多錢，實際我收入翻嚟幾多錢，咁大家去研究下，睇下呢個計法大家啱唔啱咯。係啊，我都希望即係多啲人會計呢條數啊，因為我好後生嗰陣時，我就嘗試即係嗰陣時啱啱入行嗰陣0幾年，我就嘗試用呢條數計俾個客聽，咁啊係喎，咁你係一個計數佬，你計數咁叻，咁佢哋梗係識計㗎啦，係咪先？但係好多人誤會咗，即係個計法就話哇。我用我買個樓400萬翻嚟租就租可能15,000-16,000，咁我就會用成條樓價咁樣去計，咁你都唔係 full pay，好唔公平啫，係咪先？因為你嘅槓桿 hold 住一個大嘅貨，呢個都係一個好緊要嘅思維去諗。好多人都計錯咗咯。喂，蔡嘉文，喂你講啊嘛，你話成日你話4厘啊買啊嘛，4厘啦而家係啊，個按揭3厘啊，係咪可以買？蔡嘉文，下次請佢上嚟講下先。係佢咯，佢話佢有4厘佢買嘅，佢上次咁講。不過唔係佢可能大把投資啦，我唔知。係啊，不過我都想下次請佢計數叻啊嘛，下次我請佢上嚟睇一睇，究竟係咪呢個計法啊？佢同唔同意先？我哋化翻成個數咁樣咯。係啊，有機會呢啲可能其實都可以。如果佢話啱嘅話咧，整個 Excel 表俾大家送俾大家都得㗎。即係你唔使送啊，佢有啲好多觀眾計數叻過我哋咯。唔係啊，咁 Excel 表啊，有啲方便啊。我哋如果計埋出嚟嘅話咧，其實啲人會清晰啲咯。有 formula 咧，整 Excel 表俾大家，如果大家中意啊，可以咁樣㗎，大家留言啊。如果有嘅話，整個 Excel 表直情整啦，幾難啫？好簡單啫嘛，我就整佢。即係我 free give。我哋雖然冇人睇，有人睇要咪 send 俾你咯。你嗱，陣間如果你要嘅，你喺樓下留言，你話要感嘆號就 OK 啦。要係啦，想要呢個計算呢個想要 Excel 嘅租金回報。你一個要字可能好似奇怪啲，講咁要咯，唔好啦。官人我要靚啲，唔好呢啲核突啦。唔好啊，你哋 OK。我哋要個Eric 靚仔咯。唔好啊，我哋要個租金嘅真實計法，我哋咁樣計嘅，不如我哋就一個用1000萬，1000萬買咗1000萬嘅樓，係啊，大約打譬如你用70成按揭點樣計？係一個可能用500萬，可能你用70成按揭又點樣計？即咁樣計俾你咯。可能你會唔知你會唔會清晰啲咯？我做咯，有幾難啫？唔係啊，淨有 formula 㗎，就係你用條數拍落去就彈條數出嚟啦。我幫大家整。好啊，你搞咯。好方便嘅呢個。哇！呢個係勁嘢喎，即係做個 Excel 表出嚟。Excel 表啊嘛，係啊。哇！我以前係讀呢啲啊。呢個收錢喎，每人收1蚊咯，好嘛？收1蚊啦，呢個抵俾佢啦。抵俾我啦，係嘛？抵俾啊，收1蚊啦。應該收錢嘅係嘛？應該收1蚊啦。而家有人唔收錢都唔收啊！樓下留言啦嚇，樓下留言啦。冇人睇嘅，冇所謂啫，冇人睇係咪先？有。你希望即係有陣時希望我哋做節目咧，即係唔係講笑啫？即係我哋希望多人睇嘅。即係有陣時即係我其實少出嚟啦，咁就我都想分享下我自己經驗啦。譬如我買樓經驗，或者客人買樓嘅經驗。係啊，同埋最緊要係我覺得緊要在咧，大家如果要睇咧，點解咧？因為有好多人咧，我發覺問每一個人，大家都話唔會依家唔會再買樓住。even 就算可能冇單位，而你可能有機會之後剛性需求都要買。咁但係問題係其實最尾使唔使買咧？呢個第一個問題就取決於究竟而家個市，大家一齊問啦，見底未？見底未咧？個底咧唔會諗出嚟嘅，個底係要你行出嚟。咩行出嚟？就係揾啲最前線嘅專業人士幫你去睇而家嘅環境，感受下個市場氣氛，啲資金點樣行，點樣做，然後再睇出嚟究竟真係咪見底未？呢個都緊要。第好大嘅問題就係咩問題咧？而家啲租金係越嚟越貴，租金貴咗㗎，係好貴，係啊，係好貴。同埋呢段時間咧，我都想補充，其實減咗息啦，即係雖然你每個月減得唔多，因為減咗2次息，其實都係即係夾埋可能係1/4嚟啫嘛，夾埋先1/4嚟啫嘛。咁但係其實我覺得都好啊，因為減咗息之後都即係多咗人出嚟買樓嘅。你問我，即係啱你講嗰個點好好，究竟應唔應該出嚟買樓咧？其實我自己就計條數，即係有陣時啲人話啊過咗啦嗰個時間。但我就覺得即係未必咯。咁喂，講真，而家買1億幾千萬嗰啲，坦白講，你叻定佢叻定我叻啊？一定係佢叻。咁佢計到條數，佢自己舒服買咪買咯，冇所謂㗎。成日有啲人喺度，即係網上有啲人喺度討論話，喂，啲人而家買樓都傻嘅，
你傻定佢傻啊？即係人哋揾咁多錢，人哋咁樣推出去，人哋流咁樣，你估係咪先？即我係咁嘅睇法咯，我自己就我都估咧，即係我哋成日都咪前啦，即係我哋平時食飯都傾咧，我哋個感覺係你話個樓嗰個底部咧，可能真係唔係好遠，但係調翻轉咁講，嚟家呢一刻你話嚟緊未來10年8年講，即係香港嘅樓會唔會好似以前我哋阿媽個年代咁樣升咧？咁樣可能性真係可能好低。我覺得用另外一種方法係啦，要個思維我自己嘅方法咧就係係打下，譬如你有錢喺銀行，即係你係究竟想係買落股票，即係可能有啲人會買落股票，有啲人可能買落樓，有啲人擺定期，即係你自己取捨。究竟我要係好穩陣嘅投資，定係我要買即係做定期，定係我打下譬如我買一個啱啱我哋所講有少少收息嘅ETF，可能10幾個 percent、7%、8% 穩定增長，跟住用嗰啲一大嚿錢抌咗落去，用嗰啲錢嘅租金租翻其他樓啊，定係買樓？但係我最主要就覺得你只要計到數，你覺得舒服，咁我覺得你就可以買咯。任何時間都係嘅，最緊要即係即係樓唔係為炒啦，即係自己住，我覺得如果計啱數，我覺得 OK 嘅，係啊。好多地方即係之前都講過啦，例如太古城，之前買一間兩房可能去到1200萬。7嚿幾歲啫嘛，最新係嘛？係咪最新啊？7嚿幾歲啫嘛，我冇記錯啊。700幾萬真係誇張喎。都順啦，你住500幾尺喎，大佬。係好成啊！啲人千幾萬喎，咁你即係有啲人就話喂啲唔應該舊啊，太古城好舊啊。但係我都覺得始終方便嘅。喂，咁你如果太古城舊冇人住啦，咁佢入住得咁高係咪先？即係啊，即係冇嘅係咪先？咁啲人話喂啲樓冇人買，咁都有成交嘅，就可能睇準機會筍嘅，問啱自己嘅代理，即係有嘅筍盤咪俾你咯，考慮清楚先。或者譬如話我哋買樓嗰陣時，試下還多少價咯。我還到譬如話啊，呢個樓盤500萬嘅，我咪由400萬開始咯，唔使錢㗎係咪先？可能你試到咧，因為肯定多數都唔得嘅，業主都可能計個數嘅。咁你慢慢咪開始咪加上去試下咯。我覺得冇乜所謂嘅，係啊，最緊要你買完之後覺得筍咗咪得咯。最緊要計啱數，係啊，計啱緊要數，唔好衝動啊！我哋呢個人我少衝動啊，賴嘢㗎。同埋我覺得即係點都要分散投資。咁你 all in 到股票咩？係啦，係咪先？咁你嗱有啲人話股票可能穩陣，咁喂，咁如果打下譬如之前都有啲金融事件，嗰啲股票跌，咁喂，起碼你要翻層樓住啊，有翻層樓揸手啊，係咪先？即係我即係兩睇啦。其實要學呢個叫資產配置嘅。其實唔係淨係嗱，即係嗰種當然我講金啦，唔止淨係樓同埋股票。其實你諗下，有時候之前講標啦，標咧某種另一種嘅投資嘅可能性嚟嘅，即係好多種唔同投資可能性。even 你咩紅酒都係啦。如果嗰陣時我啲酒唔係飲咗係擺喺度有啲係嘛？你飲一支，等一支，嗰支酒分鐘仲可以令到你嗰支酒唔使錢，仲可以有錢賺。好多唔同嘅機會。咁但係係咪 all in 一個位咧？呢個就緊要啦。咁所以我覺得有啲好奇怪，好大家好絕嘅喎，兩邊嘅喎。我淨係買樓。磚頭最實際，全部股票liquid 嘅嘢唔買，有啲就調翻轉 finance 嗰啲，淨係買股票，淨係 liquid 嘅嘢，佢 fix 嗰啲唔買。我覺得呢兩個 idea 都唔係好，一個健康同埋穩健，你可以抗壓嘅一個配置咧，係有分開唔同嘅嘢，同埋諗點解，同埋幾時嘅 percentage 好緊要啦。咁我估下，而家呢個位個樓嘅 percentage 會唔會可以大翻啲咧？我感受咩 percentage 啊？即係嗰個佔比資產佔比，我覺得係可以。我覺得即係假設你過去嗰幾年完全冇嘅，我自己即係打譬如我自己，我都會開始睇下咯。即係你唔係一定要睇完之後即刻買。係啦，冇錯。佢啱數，你計唔啱數咪唔好買咯，係咪先？即係唔係一定話喂我依個即刻買啦？咁我又覺得未必咯。係啊，呢個好緊要，慢慢部署下咯。做功課先。突然間可能 sales 爆大數，或者喂年尾花紅又好多，咁你咪諗下咯。喂，全部 all in 晒落股票咩？我又唔信，係咪先？係啊，一定有啲嘢係穩定嘅資產，有啲係高風險，有啲中風險。咁樓係咪真係會大跌咧？咁可能我又未必睇到咯喎，因為即係以前即係大跌係因為可能個利息又多，即係又可能個樓價嗰陣時真係最高峰啦。而家又第一又跌咗啦。咁第二又減咗息啦，咁會唔會輕鬆翻啲咧？又可以買翻樓咧？咁而家個按揭利率就可能3厘出頭，係啊。咁如果收租翻嚟可能4厘
4厘差唔多啦多少少，兩邊咁兩邊都好平衡啦，就會唔會諗下咧？咁咪到時再研究下咯。咁可能佢再減息㗎嘛，佢今年有機會再減睇聯儲局啦㗎嘛， 12月啦係咯係啦。咁不過有一樣嘢就唔開心咯，聯儲局佢嗰邊就減1/4厘，香港減咁少，減多啲啊嘛。香港冇跟啊，之前不過好似冇跟㗎嘅，如果真係減咁多咧，咁我又冇機會上車啦，係係啦咪先？好事嚟嘅，好事嚟，慢慢，係唔好咁急，遲啲先，等我上咗車先減多啲息，再睇下，希望有冇機會執到筍嘢啊！係啦，咁啊，我諗今日都講咗好耐啦，講咗成差唔多40分鐘啦嚇。咁啊，如果大家之後睇翻條片中意嘅，記得撳 like 啦、comment 啦，同埋支持啦。因為如果你覺得有用幫到你嘅，你唔留言咧，下次唔搞啊，大佬。其實我覺得幾有營養嘅喎，有營養啊，我又唔知點樣好有添。係我諗冇乜邊個地方或者 channel 或者機會係有個好前線嘅專業人士同你講，係啊佢接觸到身邊最大嘅資金，同你講而家個市況係點樣係嘛？咁呢個我覺得呢個好緊要嘅嘢，同埋我諗樓喺香港人，你只要喺呢個地方生活，你冇可能唔使知唔使接觸啦，係啦。咁啊，唔一定要買嘅，你八卦下得係嘛。呢啲我諗住貼住嗰個資訊啦，唔一定即係買唔買就計數，計自己入息，計你嘅資產，計你有冇咁嘅能力，計啲嘢平唔平，稱個貨外同內咁樣去稱咯。咁啊，今日成日差唔多，咁記得啊。頭先中意你睇而家你話中意拉咗之後咧，你話要嗰個咧叫做點樣計嗰個 Excel 表啊，你係咪真係做咗出嚟㗎？做到。好啊。下邊留言啦，係啊。留下言啦，我估應該超過5個啦，好嘛？我都想要，講真，如果真係有，唔難整㗎，唔難整嘅。真係想要喎。喂，下次留言啦，大家踴躍留言啦。係啦。我諗好多我哋代理朋友都想要啊，喂，留言啦，偷佢啲嘢。你 share 俾朋友咯。係啊，以前舊朋友咯，係啦。喂，好啊。咁啊，喂，臨尾講過你嘅口號啊，講金。我講金係咩㗎？咁你 think big 啊嘛。哦。講金 think big dream big 啊，係啊。跟住咧。係啦 ，comment 喺subscribe share 各位。係咯。下次見，拜拜。下次見啦，好嘛？拜拜，再見。